各位網友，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。今集同大家講2026年立春後嘅室內風水。每年都好多人講，點解要聽我哋講？因為我哋唔會叫你做一啲多餘嘅嘢，同時會提供一啲基本信息俾大家，請大家處理得更加好。所以我就寫咗9星本意出嚟，咁大家自己去睇下啦。因為我就唔逐粒星去講啦。嗱，呢9粒星有當旺嘅時間，同埋有退氣嘅時間。當旺嘅時間吉星就係產生咗一個完全幫助你嘅力量出嚟。而家當旺嘅星就係九子星，因為下元九運呢20年就係屬於當旺嘅星。九子運跟住就係上元一運100呢粒星就係一粒遙遠嘅吉星，所以我哋每年只需要去催旺呢2粒星就得噶啦。咁例如你話600啊、800啊呢啲都係吉星，但因為佢退氣，咁佢退氣嗰個正面嘅力量係產生唔到，你催佢對你嚟講都冇一個幫助喺度。咁而空星退氣呢，佢唔好嘅嘢就完完全全表露無遺，好似2黑呢粒巨門星就會產生疾病同埋口舌之爭。5黃呢粒星就係一啲嘅重病同埋一切倒霉嘅事。大家留意圓形嗰部分嘅圖啊，最外一層我哋稱佢做24山，入邊嗰個圓圈就係嗰個九子飛星嘅分布位置。我先講100貪狼星，跟住講2咧，順住講落去。咁啊100貪狼就走咗入去中宮，咁呢粒係吉星嚟嘅，我哋可以去催旺佢。我哋喺你室內嘅中間位置可以放一個銅嘅葫蘆，嗰個葫蘆可以載水嘅，通常佢都會有一個蓋咁擰翻實去載咗啲水落去。咁你就唔需要用個蓋啦，就載啲水落去。當啲水揮發咗嘅時候，部分啦，咁你又會加翻滿佢。咁呢個動作你喺整年裏邊都要做嘅。咁你加水嘅時間可以倒咗舊嗰啲水嘅，然之後加啲新嘅水落去。咁啊2黑就走到去嗰個西北位嗰度，西北位本身五行就屬金，2黑就係屬土嘅，土就生金，即係話呢個西北位泄咗呢個2黑嘅氣，咁2黑嘅風險就產生好低噶啦。但如果遇着一啲大門口或者窗口或者你嗰個床頭位，你都可以掛6個銅錢喺度化解嘅。三碧就走咗去正西位，三碧本身五行屬木，正西就係屬金。咁三碧佢就好怕俾人克嘅，金克木啊嘛，俾人克嘅時間佢就會產生勇武嘅作用出嚟嘅，即係話會令到呢個室內嘅人係多爭拗啦、爭鬥，甚至乎係大打出手嗰個情況出現嘅。咁我哋就要泄金生木，就氹翻呢個三碧木開心。咁我哋就需要用一個玻璃嘅花瓶，再8分滿嘅水放喺呢一個位嗰度就可以噶啦。咁就46就走到去東北邊，46本身係代表文昌嘅。咁你話需唔需要去吹下佢啊？咁我哋可以養一啲魚嘅，因為文昌星見水就會生。講催財嗰一條片裏邊呢，就會詳細講點樣去養魚噶啦。5黃星走咗去正南邊，正南邊係屬火嘅，係會燒旺嗰個5黃土，所以嗰個5黃代表嘅重病同埋一切倒霉事係好容易衍生，我哋必須要去化解。首先我哋唔好去犯一啲嘅禁忌，就係唔好動土。嗱，加埋有粒太歲啊，太歲亦都係忌動土嘅。第二樣，我哋就唔好放一啲高嘅嘢，不規則啊、尖角啊、一條柱嘅形狀啊，呢類型嘅物件喺呢個正南位。通咗電嘅電器亦唔可以放，亦不適宜見到一啲紅色嘅物件，譬如你貼揮春啊、一啲紅梳化啊、一啲紅色嘅菇筍啊，一定要拎走佢，或者你要揾塊大嘅布冚住佢。咁啊，至於有一隻紅嘅茶杯啊，或者一個好細嘅花爐啊，放下喺度，呢啲就無妨嘅。咁跟住就講下點樣去化解啦。嗱，如果係屬於大門口嘅，就一定要化解啦，因為你出入
係會引起五黃嗰啲嘅衰氣嘅。咁首先我哋就喺屋內放一張黃色或者灰色嘅地氈，而地氈底我哋就放一塊薄嘅銅片喺度。當大嘅唔怕㗎，即係大到好似我個地氈咁大，甚至乎比個地氈更加大嘅薄嘅銅片喺度，你出入踩到去嘅時候，就會產生一啲金屬化解呢個五黃土嗰個嘅力量啦。再嚟加埋喺你門上邊或者黐住一道門，就掛一個銅鈴，唔需要風鈴嘅，佢係黑色嘅都得，銅嘅顏色亦冇問題。但係有一樣嘅要求，你開門嘅時候會聽到嗰個鈴聲，咁就為之恰當。藍色地氈都得嘅。如果窗口位就掛個6層嘅風鈴，6本身就係屬於乾金，南邊呢，佢係先天卦嘅乾位嚟嘅。如果係床頭就放一對金嘅麒麟，或者你嗰個床頭攝一塊大嘅銅片喺度。麒麟嗰個作用主要就係話有煞化煞，無煞招吉。咁呢樣都好多人講，但係比較少人講嗰個麒麟係有送子嘅作用嘅。六白星就走咗去正北邊，六白係一粒退氣嘅吉星，我哋無需要去催旺佢，反而我哋要留意呢一邊係三煞位，三煞係代表咗手腳嘅骨折嘅。當我哋動土或者見到一啲三尖八角形嘅物件放喺度，例如一啲健身單車啊，都不適宜放喺嗰度噶。紅色物件啊，通咗電嘅電器啊，都要拎走去。只要你唔犯呢一啲嘅禁忌就得噶啦，唔需要擺風水物。七赤走咗去西南邊，西南邊五行係屬土，生旺呢個七赤嘅金星嘅。七赤係過氣嘅空星啊，咁佢係代表咗巧取豪奪，而呢個流年係容易招惹小人嘅性質。我哋要放一隻紅雞喺度，雌雄個紅啊。咁呢個雞最好用嘅材料係木嘅，如果冇嘅金屬都可以。八白啦就走咗去東邊，東邊本身就冇乜嘢禁忌，而八白係一粒過氣嘅吉星嚟嘅，我哋唔需要做任何嘅嘢啦。九子就係喺東南邊，東南五行就係屬木，咁呢個九子火就走咗過嚟，係生旺呢一個位嘅。而東南位本身係代表文昌，九子呢粒星係代表一切好嘅嘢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嗰度用一個紅色嘅花樽插9支嘅紅花，咁佢嘅作用就係會助旺呢一粒星啦，同埋係會加強嗰個文昌嘅。所謂火木通明，亦都會令我一個文昌位旺起上嚟。咁啊，9粒星就講晒啦。咁而24山我哋見到黑色嗰部分呢，你就千祈唔好動土。咁啊，仲有個歲破位，歲破位就最忌一啲做財務嘅收銀機嘅位置。咁而呢一個嘅位置呢，你可以放一個龍龜，而嗰個龍龜呢，係需要壓住一啲元寶啊、金錢啊咁樣嘅造型。咁啊，遇着三煞啦，咁我哋就唔好咁慳皮啦，用一隻嘅龍龜，用夠3隻，咁啊放喺亥位、子位、丑位咁樣嚟分開嚟放，咁啊既化三煞，亦可以保住你破財嗰個嘅情況出現。咁啊，祝各位喺呢個馬年裏邊就風生水起，順頭順勢。